Hello 各位，今日係2025年12月9號，我嚟到台北世民酒店 Citizen M。呢間酒店就啱啱俾萬豪收購咗嘅，因為大概1000蚊一晚，咁就升級咗呢個有窗嘅房間，一眼睇晒，不是很大，但係張床就好大張喎，張床就真係好大張喎，係啦，一眼睇晒嘅房間，景觀就好開揚嘅。朝頭早再俾大家睇，咁呢個就係洗手嘅地方啦。咁再係咧就係廁所，就真係好骨子啦，完全冇乾濕分離，係啦，就係咁樣啦，好簡單嘅房間。Hello， 拜拜。跟住咧，呢度有個 iPad 喎，個 iPad 咧就咧聽聞就可以控制晒成間房嘅所有嘢㗎喎。包括啲燈啊，睇下呢度紅色可以變顏色，跟住咧喺度又會跟住變顏色嘅喎，好搞笑嘅喎。一變藍色啦，就變綠色，即係廁所啲燈光都可以變嘅。係啦，咁除咗咁咧，仲可以揀晒啲燈啊，熄燈開燈啊，暗啊嗰啲全部都可以做到嘅，仲有控制窗簾啦等等。所以都幾得意嘅，即係可以白夢模式啊咁樣樣，係啦。咁呢度咧雖然細啦，但係都有啲雪櫃啊、水啊，仲有個好細嘅衣櫃仔，所以整體嚟講都係夠用嘅，係啦。今晚嚟到呢間隱世牛肉麵店食呢個牛筋腩麵，呢間店全部都係一個人食嘅，所以非常啱我哋呢啲一個人食嘅種族，係啦，咁就睇下好唔好食啦。我相信都係好食嘅。食完牛肉麵，而家就食翻個雪花冰，230蚊台幣，好懷念呢個就係雪花冰嘅店，唔客氣啦。The next day， 早晨，新的一天，好天啊！今日間房望到好靚嘅天氣，哇！一個完美嘅早上8點鐘，好天。張床就係就住一個咁好天嘅地方。而家去食早餐啦，拜拜。呢度就係食早餐嘅地方啦，都好少嘢，不過好的食。有嘢飲，不過要俾錢嘅。有白粥啦、蛋啦、番茄啦、腸仔啦、煙肉啦，有小籠包喎，仲有自己煮嘅麵喎，好搞笑。沙律就有 yogurt 啊、沙律啊、包啊等等，仲有我最愛嘅煎三文魚啊，有哈馬 ham 啊，幾好啊！有西瓜餐嗰啲，我唔客氣啦。望住呢個景，台北城，錯，係啦。呢度就係呢間酒店嘅公共空間，得俾人坐嘅啫，同埋有啲座位俾人坐，冇乜特別。呢個就係